同埋我到最後咧，都係把心一橫咧，我開咗個 YouTube 先，係啦。咁原來咧發覺，因為我開完之後咧，發覺咧，係要等24小時嘅，即係我唔可以今日開就即刻用，係要等一陣，同埋要至少要50個訂閱係啊，我先開到直50個，播。所以嗰陣時我哋爆旋陀螺就係等咗，不過好快有50個咁，已經即刻可以做直播，幾日內。係啦，咁啊，希望大家睇到呢段嘅時候咧，就多多支持，同埋一定要澄清嘅就係咧，嗰邊咧，即係一齊捉經嘅 YouTube 咧，其實咧只係提供直播，咁係冇重播嘅。麻煩重播咧，請去翻 D100 Radio 嗰邊啦，係啦。即係費事呢啲，即係澄清咗咧，費事你知而家網絡世界上綱上線啦，話你做咩你自立門戶啊，係咪叫長腳啊？咁我澄清咗啦好，OK，鬼咩嘅。係啦，